跟住冇影到冇。有得打我哋做一世前，打落去呢啲嘢佢哋。咩啊？咩請咩請咩請呢啲？So green，幾 so green，就係第二名啦你。第三。因為有一年第二啊嘛。咩啊？佢哋冇攞過冠軍。我知，咪有一年唔係攞第二咩？屌！嗰日嗰場就係俾人捉晒啲路，哦唔係，有人對面真係唔夠打，對面我哋係唔夠打嘅，但係喺搏到啊好晒，搏唔到就正常。比較一二攞即係其實呢啲係 game 嚟嘅。真咁都總係一個好嘅。如果真係打嘅話都可以啊，都唔打到佢哋升咗，佢哋升咗。只要大家唔介意啫。哇！對面好多呢個。喺邊個？嗱，我唔係我睇邊個。你係嗰一套嘅，咁你自己點樣嬲？佢嬲啊？但係佢應該嬲嘅嘢，即係本來十公係有一彈嘅，即係阿公咁多年嚟，係你時間自己話咩？我冇一年時間啫嘛。因為佢係食飯啊，其實，因為佢都嚟啊嘛。你條咩？佢話放飛機咯。又放飛機？嚟緊。阿峰都係。阿峰都係。阿峰就冇咗。你唔使嚟。你走。真係呢杯係就冇啦，咩人都有。新手裏面嗰個，我哋知你嗰隊啊嘛，散隊，希望唔好撞佢哋咯。希望唔好啦。撞佢哋就收皮先。呢全都係啲人。暫時未見到你嘅散隊。仲有打大專啊嘛，即係連呢個都唔打。今日都冇佢哋。可能大角咀咧，我見大角咀都有。我唔知啊。你估佢哋會揀咩啊？如果大專同呢個？
佢哋會揀一啲有挑戰性嘅比賽，即係如果大豬係對住一啲咩樹人啊、咩恒大嗰啲，佢唔會去。都睇到人，勁啲你我睇唔到。我見到你呢度好重喎，好狂嗰陣時喺呢度。佢冇打過新手，乜嘢啊？2年前我哋最強喎，係啊，我係最強。唔係咁因為你都冇打就可以喺度，又要打。其實係佢可以報嘅。你有冇個場？咁都冇，唔係啊！咁佢入邊冇你個名，你可以博㗎嘛。啲人識玩。咁冇㗎啦，係咁玩㗎喎。我哋